今日我通少同大家介紹一個大人小朋友都超級中意食嘅芝士蜜糖小丸子。呢個小丸子做法呢，真係非常之簡單嘅，所以首先我哋要準備好所有嘅配料，等陣間呢同啲免治豬肉呢撈勻佢嘅。首先我哋就將啲紅蘿蔔去皮，然後呢用刨將佢刨碎佢。啲紅蘿蔔絲刨到依家咁嘅樣就 OK 噶啦，可以放埋一邊備用。跟住就輪到啲洋蔥啦，我哋將啲洋蔥去皮，然後將佢切成粒，就放埋一邊備用。洋蔥切好晒之後，下一步就係要準備好啲蔥粒，將啲蔥洗乾淨之後，再將佢哋切成粒，就可以放埋一邊備用。跟住就準備我哋嘅免治豬肉啦，唔中意用豬肉嘅朋友呢，可以改用雞肉去做，或者改用免治牛肉去做都得嘅。我哋先加少量嘅鹽落去，然後就將佢同豬肉撈勻，再用手將啲豬肉搓到起膠，產生黏性。將頭先切好晒嘅配料加埋落去啲豬肉入邊，然後就可以加入我通少指定份量嘅調味料落去，跟住就再加啲粟粉落去。我用嘅粟粉牌子係寫明 gluten free 嘅，所以有 gluten 敏感嘅朋友咧都可以用呢個食譜㗎噃。跟住嘅梗係加最正嘅芝士落去啦。中意食芝士嘅朋友想加多啲芝士落去係冇問題噶。或者你對奶類食品有敏感嘅話，唔加亦都可以嘅。不過當然唔加呢就冇咁好食噶啦。最後仲要加多隻雞蛋落去，跟住就用你熱情如火嘅手，將所有嘅材料都攪啊攪啊攪，撈勻好佢。將啲材料完全撈勻好晒，好似依家咁樣，所有嘅材料都混合好晒，唔會跌翻出嚟嘅，就搞掂噶啦。材料撈勻好晒之後，我哋就將佢分成20到22個嘅小丸子出嚟，將啲分好嘅小丸子逐粒咁樣放上喺呢啲已經鋪咗牛油紙嘅焗盤上邊，同時呢，記得要將個焗爐預熱好，之後就可以將啲小丸子放入去焗爐入邊，用指定嘅溫度同時間，將佢哋焗到金黃靚仔就食得噶啦！哇哈哈哈，焗好啦！你哋睇下，粒粒都咁金黃靚仔，真係想一啖咬落去啊！哇！最後喺食之前，唔好唔記得仲要落啲蜜糖上去啊！咁就夠晒完美啦！一咬爆汁，超級野味！包你食個翻尋味啊！我呢個食譜呢，絕對係 gluten free 嘅食譜嚟嘅，甚至連雞蛋我都建議大家可以用乳酪去代替。所以對呢啲食材有敏感嘅朋友，絕對可以放心去用我呢個食譜噶。覺得呢個食譜做得唔錯嘅話，希望你可以俾個 like 我，或者留言話我聽你對呢個食譜嘅意見。最好呢，當然 share 埋俾你身邊嘅朋友啦。要重溫翻呢個食譜嘅份量，又或者睇下啲材料係咩牌子，就記得去資訊欄嗰度睇睇個文字食譜啦。我嘅文字食譜唔單止有中英對照，而且份量仲可以隨意更改噶。多謝大家收睇，我哋下次再見。